嚟到福岡第一餐就係想食海鮮。可以住到咁大間房，仲要有埋半露天風呂，我覺得好值得。雖然佢係一個真係農田入面啦，出名到長期都要排隊，所以我係預早 book 咗位先至嚟嘅。Hello 各位，而家咧我嚟到福岡啦。其實我一去到福岡機場咧，我冇進入到福岡嘅市中心嘅。其實我一去到機場咧就已經攞車啦。咁今次我會自駕遊。今次我租車都喺 Klook 上面預約，預約嘅年紀咧可以睇翻資訊欄。用我嘅優惠碼可以有5% 折扣。第一站咧我就嚟咗獅島嘅。關於獅島呢一個名咧，可能大家都會一定出嚟話，嗰個字唔係讀獅啊，嗰個字讀覓啊。但係根據我覺得日文咧，佢係其中一個讀音係獅啦，加上佢嘅意思都係有絲線嘅意思咧，咁所以我覺得用翻佢日文嘅原意叫翻佢獅島啦。可能大家好多時嚟獅島咧都係會揀一日遊噶嘛，但係今次咧我特別少少，我會揀喺獅島停留2日嘅，因為今日我係第一日到埗啦，其實嚟到咧已經差唔多係黃昏嘅時間嚟噶啦，因為我下晝3點機嚟到，咁揸住1個鐘頭車咧嚟到 check in 埋啊，做完所有嘢咧已經差唔多5點幾，咁所以我會喺獅島度瞓一晚，咁然後聽日咧我都會繼續停留喺獅島嘅，去到第3日朝早咧我先會離開，因為落完機實在太肚餓啦。而家第一站咧我諗住嚟食少少嘢先。我嘅酒店附近揸大概10分鐘車度咧，就會嚟到呢一間食刺身嘅海鮮店。呢間咧就叫魚莊，有少少濟州島嗰啲海鮮店嘅風格嘅，即係好似有少少漁村 feel， 即係有啲傳統嘅木屋仔，跟住然後大家坐喺呢啲好日式嘅台仔嗰度，隔離就望住個海。不過可惜我今日嚟咧係天色麻麻地，因為我一嚟到佢就開始落大雨。我睇到天氣報告要落到夜晚，今日全日天色都唔好。如果唔係望住出邊個天同埋海咧，應該超靚。我啲嘢食上咗啦，見唔見到幾大個？我覺得佢呢度啲食物份量咧，全部都比我想象中係大份超多。咁我哋2個人咧叫咗2個 set 啦，有一個咧就係魚莊定食，咁佢係2970 yen 一個嘅。佢上菜嘅時候係咁大盤咯，即係成台都係咁樣，有好多道餸嘅。咁另外我再叫咗一個咧，就係佢個名叫桶嘅刺身檔啦，就係我而家手上邊呢一個啦。佢有分9款刺身同埋12款刺身嘅，咁我呢個係12款刺身嚟嘅，價錢其實都只不過係2420 yen， 我覺得真係超抵食喎，即係100零蚊港紙啫喎，但係佢份量係咁大喎。基於我都唔係好熟悉魚類嘅關係咧，好難逐一去話俾大家聽呢12款魚分別係啲咩啦。有啲我都知嘅，即係有啲鯛魚啊、油甘魚啊、有海膽啦、帶子啊、蝦啊、章魚，跟住我覺得幾特別咧，係有螺，都係大家常見嘅刺身類型啦。同埋另外有一個我唔知道係乜嘢嘅，但係我覺得呢個螺幾特別，好少會見到刺身飯會有個螺，佢仲會真係擺喺個螺上邊。試下啲魚先，其實唔使試應該都知道佢係好新鮮，因為佢啲魚咧就擺咗喺堂食隔離，咁佢有啲真係好似平時大家茶樓會見到嗰啲咧，有啲魚缸喺度咁樣。新鮮嘅魚生，嚟到福岡第一餐就係想食海鮮。其實大家平時成日喺福岡會食到嘅海鮮啦，好多時都係嚟自獅島，因為佢呢度就係、你可唔可以話係一個漁港咧？可以咁講啦，因為佢就係海邊啊嘛，好多海鮮嘅原材料其實就係嚟自獅島咯，所以喺呢度食咪就係特別新鮮咯。我突然間得知一件好震驚嘅事，我頭先咪話喺我呢一堆刺身入邊，疑似紅肉嘅物體係唔知道係咩嚟㗎嘛？咁我頭先忍唔住好奇心之下咧，我決定問職員究竟呢一嚿係咩嚟？因為我開頭見到佢紅肉咧，我覺得佢係馬肉或者牛肉，即係我有食過馬肉刺身嘅，亦都有食過牛肉刺身啦。牛肉就好鮮紅色啦，馬肉就係粉紅色啲嘅，但係呢個係深紅色嘅，會唔會係鹿肉嗰啲東西咧？咁我就問職員，職員同我講係鯨魚肉啊！太震驚了吧！我未食過呢樣嘢啊！食完我會有少少罪疚感嘅喎，即係嗰啲獵殺鯨魚好殘忍㗎嘛。咁但係佢喺度，我試食俾大家睇。頭先咧擺落嘴咧係唔恐怖嘅，因為我係嗰啲咩肉都夠膽食嘅人嚟嘅。其實除咗良心有啲傷心之外咧，你話擺入口有冇好大壓力咧？又冇嘅。佢個 texture 咧真係有啲似，我又唔可以話佢好似馬肉，因為有時馬肉係比較韌少少嘅，但係佢真係有紅肉嘅質感嘅喎。
同埋佢上邊咧會擺咗好多葱啦，同埋有啲薑蓉喺上邊嘅。咁你食落去咧，其實係好重薑味嘅。撇除咗獵殺鯨魚好殘忍之外，味道唔差嘅。嚟，俾我震驚一陣先。跟住就同大家介紹下，我叫呢個魚裝定食啦。呢個係唔使3000 yen 喎，即係百零蚊。但係佢成個好似嗰啲魚線咁咧。呢一個 set 平時你幻想喺出邊食定食咧，可能真係有道餸，跟住有啲飯，有個湯，有少少植物咁。佢唔係喎，數數埋埋差唔多成10道餸咁多，都太誇張了吧？淨係呢個刺身拼盤已經超多啦，每樣都有成3片，加埋都有成4款。主菜咧就係一條汁煮嘅魚，即係當然佢唔會話尺寸好大嗰種魚啦，咁但係完整嘅一條魚咯。仲有天婦羅，天婦羅又係有成5、6種嘅喎。哇！呢個份量真係多到不得之了。仲有個蝦啦，然後有茶碗蒸，有沙律，有個橙，有個麵豉湯，咁然後仲有白飯，就係呢個2970 yen 嘅定食啦。一嚟梗係試下個魚啦，佢個肉地比我想象中紮實嘅。我以為係好似嗰啲平時我哋港式蒸魚咁樣咧，一篤落去咧好腍嗰種魚，佢又唔係喎，佢係實身少少結實啲嘅魚嚟嘅喎。佢有好香嘅薑味，同埋佢嗰個醬汁咧有啲似煮豬軟骨啊嗰個醬汁嘅味道，幾好食喎。因為我喺日本咧，我比較少食汁煮嘅魚，但係呢個我覺得幾特別喎，幾好食喎呢個。雖然魚仔細細，但係篤落去幾多肉喎。啱啱食咗定食嗰個蝦啦，幾特別喎！原來佢係西式煮法嚟嘅喎，佢係有少少奶油啦，甜甜地嘅醬汁嚟嘅，有啲似平時你出去食 Dory 啊嗰種飯咧，個面入邊可能有少少甜甜地嘅白醬啊嘛。有一次嗰個白醬嘅味道，幾好食㗎！我頭先嚟到嘅時候發生咗一件憾事，搞到我爭啲食唔到呢一間，就係因為頭先落好大雨啦。咁佢個停車場咧就喺餐廳隔離嘅。我哋導航嚟到個停車場之後咧，就駛咗入嚟，泊低咗架車。然後佢有一個好似倉庫嘅地方啦，我見到入邊完全冇開燈，閂晒門，重門深鎖咁樣嘅。跟住我就喺度諗啊，唔通佢提早閂咗門，或者今日特別嗰啲休息日佢冇公佈到，然後我嚟到要摸門釘，我已經揸咗車走㗎啦，因為我已經揾咗下一站，唉算啦，去食其他餐廳啦。點知一轉彎發現，原來佢餐廳堂食個位係喺轉角先至係，我見到佢度棟住營業中個牌，咁所以我就即刻一個 U turn 就翻咗入嚟食。好彩我見到個營業中嘅牌，如果唔係我就會以為嗰倉庫係冇開到嘅餐廳。頭先我就係泊車喺呢個位之後呢，望到呢個 building，我以為佢就係嗰間餐廳，以為佢冇開到喎，但係原來唔喺呢度。佢堂食嘅位咧就喺呢度，而佢嘅停車場咧係喺呢邊嘅。不過咧，大家要留意翻咧，我本身上網睇呢度咧係收7點鐘，所以我以為我6點鐘嚟到咧好趕，要趕住佢last order之前嗌到啦，然後我哋要快啲7點鐘人哋收貨，我哋食晒。跟住但我發現咧，佢而家應該係改咗佢嘅營業時間，而家可以去到8點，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個營業時間嚟食咯。最近銅鑼灣店翻咗啲新貨，俾大家預覽一下一小部分先。除咗精品之外，仲有我哋自己嘅品牌產品。我嘅鋪頭咧係喺銅鑼灣皇七堡3樓，最近都做緊一啲折扣優惠，而折扣嘅貨品款式咧都更換咗一部分，大家快啲趁住折扣嚟門市度行下啦。我知大家可能都慣咗上網買嘢，所以少咗行街。其實大家咧都可以上我嘅網店度睇下，網店所有貨品都同門市同步，不過部分嘅折扣咧就會係門市限定。我哋而家嚟到呢間咧係 Tsutaya 啦，咁我哋泊咗車出邊咧可以泊2個鐘頭免費泊車嘅。咁佢呢度咧有少少似成品嘅，佢有好多一啲生活雜貨品牌咧喺出邊有少少 counter 咁樣，咁入到嚟呢度咧先至係賣書嘅地方。咁我哋同大家睇下。呢一間 Tsutaya 咧係24年8月先至新開嘅，咁所以咧佢除咗呢個書店嘅範圍之外咧，佢仲會有一啲少少地嘅嘢食啊、咖啡餐廳仔，同埋有啲賣小雜貨嘅地方。哇，好得意啊！赤鬼，赤鬼係牛仔嚟嘅，狐狸係狸貓。哇，佢有好多狐。呢個環境都幾靚。呢度一入到嚟都幾多生活雜貨。
佢啲似成品咁樣咧，有好多唔同 counter 賣啲得意嘢。好似呢個係貓頭形狀嘅番梘，呢個係我鋪頭都有嘅毛巾。除咗生活雜貨之外，呢度仲有唔少文具同埋卡通角色精品。不過最吸引我嘅，一定就係賣嘢食嘅部門啦。呢個好似好好食咁喎，個包裝又靚，係雪糕糯米糍啊！呢個係 Tiramisu 味，哇！全部都好似好好食咁喎，點算啊？呢個咖喱個包裝好懷舊，因為嗰啲小學嘅咖喱。但係認真啲望下個包裝，個小學呢張相有少少恐怖，好似有啲靈異嘢咁。最近周圍都見到有人用 pastel 顏色嘅 Stanley 杯，雖然我已經有一隻，但係見到啲顏色咁靚咧，都係會想埋去睇下嘅。平時我都好中意睇日本啲皮具，呢度見到全部皮具都做到 pastel 嘅顏色，忍唔住又想買翻個袋啦。呢度嘅雜貨區都幾大，有好多嘢睇。最好就係獅島嘅人口密度咧，真係比較低，喺呢度完全冇壓力，可以慢慢行下。唯一嘅壓力咧，可能就係鋪頭比較早閂門啦。可能因為獅島咧，始終都係一啲鄉下少少嘅地方啦，咁所以呢度嗰啲餐廳或者商店咧都好早閂嘅。咁我就安排咗你嚟Jutaya呢度咧，因為佢係最夜閂嘅，佢去到9點鐘先閂門。咁佢呢度咧仲會有 Starbucks 啦，同埋有一啲少少嘅 cafe 喺附近嘅。咁我就揀咗喺Jutaya呢間 Starbucks 嗰度坐低飲杯嘢。咁然後一陣間咧就會過對面街嘅 Family Mart 度補給埋先至翻去我今晚住嘅酒店嘅，因為始終我住嘅酒店咧都有少少荒蕪，咁我諗最近嘅 Family Mart 咧應該已經係呢一度，即係橫掂我都係揸車，咁所以嚟完呢度飲嘢之後咧，我就可以過對面個 Family Mart 買埋嘢食翻酒店啦。今次我哋喺獅島第一間住嘅住宿咧，就係呢間門屋旅館。咁同大家開箱一下我哋間房啦。咁一入到嚟咧，就有一個大嘅雪櫃喎，仲有個微波爐係私家可以自己用喎。跟住呢邊咧，廁所啦，廁所咧就係單獨分開喺門口隔離呢個位置嘅。之後呢邊咧，仲有一道門，咁打開入邊咧就係一啲 extra 嘅床鋪。應該係如果你多過2個人嘅話，就可以用呢啲床鋪。咁正式入房咧就係呢一道門啦。入到嚟咧，呢個就係睡房嘅位置。咁呢度有2張，其實都係雙人床嚟嘅。哇，可能呢度因為係新酒店啊，佢除咗 USB 之外，佢仲有埋 Type C 頭喎，都幾方便喎，可以直接插線出。跟住呢邊咧，仲會有一個好似榻榻米嘅客廳區。咁我諗呢間房應該可以住4個人咯。如果你仲有人想瞓嘅，可能喺呢個位度可以鋪嗰啲榻榻米嘅床鋪。咁呢邊咧就有個 mini bar。電視咧就係我最中意對住張床嘅擺法啦。呢度呢一笪都有好多櫃喎，有晒餐具喺呢度喎，即係真係夜晚買啲嘢翻嚟微波爐整嚟食，有晒餐具，完全唔需要擔心。除咗呢邊客廳區我覺得好特別之外咧，呢間房個私人風呂都好特別嘅。咁呢邊就係洗面台嘅位置啦。入咗嚟呢邊咧就係 shower 嘅位啦，呢度有個半露天嘅風呂位，雖然只係少少的啦，淨係可以坐1個人嗰種少少的風呂啦，但係都起碼叫做半露天風呂啊，好少旅館會有呢一種。咁除咗出邊有個半露天風呂之外咧，其實出邊呢度咧仲有個露天嘅少少台仔同埋凳，可以坐喺出邊飲杯咖啡啊咁樣啦。不過因為而家夜晚咧就唔好睇到出邊，朝頭早再影俾大家睇下。咁我覺得咧，成間房咧都幾大喎，即係雖然話呢度獅島唔係話好市區啦，但係大家都可以估下咁大間房究竟係幾多錢？3、2、1，係1100蚊港紙1晚咋，即係你諗下咁大間房，其實住4個人都得喎。咁其實咧可以再平啲嘅，因為佢呢度有幾間房啦，咁每間房個房型都唔同嘅，咁有啲細間啲咧個價錢會再平啲啲嘅。但係我覺得以1100蚊嚟講，可以住到咁大間房，仲要有埋半露天風呂，我覺得好值得。尤其是如果你人數係再多啲，即係譬如4個人，唔係好似我哋2個人咁嘅話，咁你除翻開咪200幾蚊1個人，咪好抵咯。
如果你哋同我一樣咧，都係自駕遊嚟呢度嘅話咧，咁個停車場咧就喺正旅館嘅對面，而且係免費泊車嘅。同埋呢度咧係全自助入住啦。咁我哋住之前咧，咁佢已經會 send 晒呢度嘅門口 password 同埋房嘅 password 俾我哋㗎啦。咁我哋嚟到咧，其實自己有 password 咧就已經可以入住，我覺得都幾方便。同埋佢下邊咧仲有一個無人商店嘅，咁佢只要夜晚咧，可能大家想買啲嘢飲啊、嘢食咁樣，咁我睇過樓下咧，其實佢都唔係好似酒店嗰啲咧，話擺個杯麵喺度就會加價加 double 嗰種嚟嘅。可能你譬如喺 Family Mart 買一個杯麵200零 yen 咧，呢度只係買200 yen，咁我覺得個價錢都幾公道。如果大家夜晚想食少少嘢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無人商店嗰度買。不過大家一定要自律，記得要擺錢入去個錢箱度。今朝咧，我哋又揸車出咗嚟獅島比較中心少少嘅位置，嚟咗一間喺一個田園入邊，好似好隱世小店嘅飯團屋。因為呢一度咧有3間鋪頭嘅，有一間就係 cafe 啦，就係食布甸好出名嘅。我呢間咧地見好和式設計嘅咧，就係專係食飯團嘅。咁應該呢幾間咧，全部都係主打用鹽做佢哋嘅食物原材料。呢間飯團屋咧叫 Italu 啊，都幾出名嘅，出名到長期都要排隊，所以我係預早上網 book 咗位先至嚟嘅。雖然佢係一個真係農田入面啦，揸車嚟到時候你發現咧附近全部都係耕種緊嘅農田嚟嘅。咁佢呢度營業時間咧都非常之少嘅，佢淨係開星期3啦，同埋5至日嘅啫。如果想食呢一間鋪頭咧，真係要計劃定日子，鋪排好邊一日嚟食，因為佢1、2、4都係唔開嘅。我哋咧就啱啱嗌咗2個餐啦。其實每一個餐都係大同小異㗎啦，可以揀一個有餡嘅飯團啦。咁個餡咧每一日都係會唔同嘅，就係純粹睇下你要唔要加個主菜，例如可以要個煎魚，要個炸豬扒或者要個炸雞咁樣。咁佢每一日咧用咩魚或者用咩肉咧，其實佢會轉嘅。咁要睇翻個嘅 menu， 我就揀咗2個餐啦。一個咧就係有炸雞嘅，另外一個咧我就咁要咗一個飯團 set，就冇加主菜，因為我驚我早餐我食唔晒，所以我就嗌咗個細啲嘅。我見咧以前呢度咧啲人可以影到嗰啲職員喺度整飯團，真係睇到佢現場喺度猜嘅。但係唔知係咪而家佢改咗個裝修啦，跟住睇唔到佢製作嗰個位。原本諗住嚟到可以影到人哋即喺度整飯團，少少可惜。經歷過漫長嘅等待，等咗差唔多超過9個字我諗，先至有嘢食。佢製作時間咧係有少少耐嘅。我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淨係得飯團嘅基礎 set 啦，就會有2個飯團、茄子燒，咁跟住會有味噌湯啦，好特別係用竹筒裝住嘅茶碗蒸。跟住呢一個咧應該係一個筍嚟。咁呢個就係最基礎嘅 set 啦。當然咧，如果想加個主菜咧，係可以加個煎魚啦，或者炸物嘅。而家就試食下先，試一試佢個原味先啊！好食喎！雖然佢真係一個好普通嘅鹽味，係冇餡嘅呢一個，每個餐都一定有㗎啦。調味係啱啱好，真係好有住家味，同埋食落去咧仲係暖粒粒嘅，即係你唔會話好熱辣辣嘅飯團，但係暖粒粒咯，好食喎！個飯真係好鬆軟。另外咧加咗餸嘅呢個係雞嘅美乃滋，個雞肉味好出喎，即係同華爾傑嗰種沙律雞肉嗰啲咧係完全2樣嘢嚟嘅，個味道完全唔同。呢個好好食。另外一個餐咧就再試埋呢一個係葱鹽豚肉。又出大事，都好食，但係整到成身都係。好似呢啲有餡嘅飯團咧，你唔好睇佢淨係得個面嘅一堆仔啦，你會覺得今日又係鹽飯團，跟住得個面少少餸，咪同頭先嗰一樣咯。唔係嘅，因為佢係即刻整，所以你 order 咩餸咧，佢就會即刻夾埋喺入邊都會有。不過上面加少少意示佢係呢個味道咁樣咯。佢呢度咧一上菜咧就會有個職員喺度同你介紹晒每一樣嘢係用咗啲咩材料啊，點樣煮啊，可以配咩鹽食啊咁樣啦。不過因為佢係自己菜新鮮㗎嘛，好快就已經會腍咗啦，所以真係要分秒必爭。你想食到脆卜卜紫菜，真係要即刻食先食到。而家已經腍咗啦，因為拍嘢講得耐少少。我相信個紫菜仲係脆嘅時候會更加好食。試下個炸雞啦，好食。雖然佢冇俾美乃滋啊、沙律醬嗰啲係點啊，但係加檸檬汁已經好食。佢呢度咧係有買鹽㗎啦，咁所以咧佢有幾款鹽，專登係俾大家加落去飯團嗰度，可以試下唔同嘅味道嘅。呢一個咧
寫住個香字嘅咧就係香料鹽啦，加咗一啲意大利香料落去嘅。呢一個咧就係適合加落去啲肉類啊或者魚嗰度食啦。最後呢個咧係佢情熱推介，叫做金芝麻鹽。咁佢入邊咧係溝咗啲烘焙過嘅芝麻啦。咁佢話呢個加落去任何嘢都好食嘅。咁陣間我就試下加落去先。佢呢個啲鹽咧喺出邊都有得賣嘅。咁我成日擺喺側邊先。即係個味道濃烈好多咯，即係個鹹味提升咗，同埋有少少香嘅味道。好似嚟到啲小島啲鄉村啲嘅地方，硬係覺得要食翻一啲農家製品先至似翻個 vibe 嘅。同埋我覺得咁樣做一個早餐幾好啊，即係朝頭早食兩個飯團，跟住有少少植物咁樣，好日式嘅早餐感覺。係乜都食晒。午飯之後咧，佢會有個甜品啦，同埋有杯茶嘅。咁佢呢個甜品咧就係肉卷子啦，跟住有啲紅豆肉，同埋隔離有個 cream。咁我冇諗住拍㗎啦，諗住呢啲碎料唔影啦。跟住食咗佢個 cream 係鹽味嘅，好特色喎。唔知點解食出嚟有種好似牛油嘅效果，但唔好幻想話咩食牛油好似好核突咁。佢係好香嘅牛奶，鹹鹹啲嘅 cream。加埋個團子好夾喎！如果呢個 cream 有得散賣，我會買。呢一餐都幾滿足。庭園入面仲有2間鋪頭，除咗頭先講過食布丁嘅鋪頭之外呢，另一間叫做新三郎商店，佢係賣土產嘅地方。入邊有好多好靚 pattern 嘅布製品。好似有 tote bag 啊、手巾或者口巾包都有。呢度賣嘅鹽咧係攞咗金賞嘅鹽，出名咗佢哋嘅鹽咧係用人手喺個鐵鍋入邊不停炒，全憑師傅嘅感覺同埋經驗咧炒到啲水分蒸發晒為止。期間嘅過程咧係要不停炒，等佢唔好燶嘅。佢哋話呢一種製法咧會令到鹽有一種獨特嘅鮮甜味。我見好多人喺餐廳食完飯咧都會過嚟呢度買一盒鹽酒。除咗鹽之外，呢度都會有其他日式醬料同埋調味料賣。呢一集就暫時嚟到呢一度先，下一集我都會繼續停留喺獅島，帶大家睇下獅島陽光與海灘嘅一面。我仲住咗一間風景非常之好嘅酒店，想知道獅島有啲咩必去嘅景點，記得要睇埋下一集。如果大家有睇到嚟呢一度嘅話咧，記得俾 like 同埋留言話俾我知。訂閱我嘅 channel 之餘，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有好多影片以外嘅日常生活內容咧，我都會擺上 Instagram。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